上集講到我同阿媽由香港出發去杜拜，坐名勝世界1號嘅杜拜母港首航，去咗杜拜市內觀光，仲登陸埋撒巴尼亞島，第一次睇野生動物啊！今一集我哋將會到達阿拉伯半島最古老嘅國家之一阿曼，同阿媽一齊去呢一個神秘嘅中東國家，又會係點嘅呢？我哋一齊睇片啦！咁多位，我哋嚟到阿曼啦！今朝早一早起身6點幾，哇！俾佢出邊啲船咧飛哩浮啦咁嘈醒，我超興奮啊！而家只係7點鐘啫，但係因為我見到後邊呢座山咧，我已經係非常興奮啦！咁今日我哋嘅行程咧，將會搭一個傳統嘅帆船，由出海睇海豚。咁跟住晏晝咧，我哋將會去一個嘅傳統嘅露天市場啦，又會行下啲老街啦。我希望可以俾我感受到真係阿拉伯風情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出發啦！我哋首先到達嘅城市叫做海塞卜，因為佢有好多天然嘅巨山同埋好靚嘅峽灣，所以有中東挪威之稱。好多人嚟呢一度咧，都係為咗出海捕捉海豚嘅出現啊！咁我哋就先喺市中心度感受一下。係見到咧，我哋架船就喺嗰邊啦。但係我哋已經到達咗呢一個地方咧，大概係個幾鐘啦。最搞笑咧就係佢頭先咧車咗我哋去一個城堡嗰度啦，跟住放低我哋，我哋喺度唔知做啲咩，因為佢又叫我哋上翻車，佢又點人數派水，點知咧佢行咗20米就話去咗另一個景點咯。但係其實咧都係同一個區域嚟噶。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咧大概又係行咗3分鐘咧，佢又話去咗另一個景點咯。你話係，我媽而家識運鏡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個 castle 嗰度啦。呢一個由葡萄牙人喺17世紀建造嘅海塞卜城堡就真係景點啦。佢喺城堡入面建立咗一個博物館，重現翻當年阿曼人喺呢一度嘅生活日常。好有趣嘅係，佢哋專登有間房咧係攞嚟整咖啡噶。下邊嘢將影晒呢個，我媽睇中咗呢個打卡點啊！佢話佢好中意喎，喺呢個城堡入邊，佢中意要求叫我揸機啊！細細一粒嘅喎嚇，哎呀笑死啊真係！點解你話你中意呢一個？你中意啲咩啊？中意佢個古董。咁細細粒好靚啊！你覺得？咁我哋幫我影一張啦。佢揾到佢好喜愛嘅景點，而家突然間變咗個專業攝影師啊！幫我揾下邊個位影相啊！你唔可以，你話唔打橫就影唔到樹嘅。係啊，冇辦法，啲網紅係要打影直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入到嚟呢一個係吉塞卜嘅城堡，睇啲咩我都未知，我哋一齊去探索一下。哇！佢呢一個係咪古時嗰啲屋啊？養豬化。你又知唔知養豬？邊度有養豬啊？佢原來呢個城堡入邊咧就有啲古代 summer house， 我都係嚟到自己睇下咩。佢呢個係類似咧，好似嗰啲喺水上面嗰啲屋嚟嘅。喺水上面個屋，所以咧佢會起高咗，中間咧有啲窿咧就可以。係水，有水。係啊，佢話呢個係夏天嘅屋，總之啲水咧射上去咧，個屋企就會好涼啊咁樣。佢咁講啊，大概係咁講啦嚇，我都係讀呢段字嘅咋。入邊就係咁樣噶啦，之前嘅人床就係咁樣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咧，而家係呢個 City Tour 嘅哇，好難行啊！好，冇事，我終於搞清楚咩事啦。因為咧，本身我係 expect 朝頭早咧係會去一個帆船嘅 tour， 點知原來我哋調轉咗啊！咁我睇翻，原來我哋頭先咧經過有個檔仔咧，就係我好期待嘅露天市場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一個嘅老村啦。雖然咧，我阿媽見到嘅時候，佢話做咩啊？睇緊啲咩啊？
但係咧，我自己覺得去呢一度好似一個電影場景啊！你真係如果係平時自己嚟嘅話咧，好難有機會可以嚟到呢一個即係四野無人咁樣嘅島仔。地方係點啊？呢個係老村，我哋知道係老村。就係冇人住嘅。係。佢話呢度咧好多都係俾地震破壞咗嘅屋啦，已經係爛晒，就係咁咯。雖然大家嚟到呢度咧，有啲唔知喺度做咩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係真係你沿路嘅時候，你去感受嗰個好靚嘅風景咧，其實已經係好難得、好值得㗎啦。大家如果唔係搭郵輪咧，好少可以嚟到呢度。導遊就話佢仲有啲巴基斯坦嘅人係住喺度，跟住我話嚇呢一度點樣拎水拎電啊？佢就話咧原來政府係會每2、3日咧就會運水過嚟呢一度提供俾佢哋啊！呢度真係好似拍電影嘅場景，你睇下我身後。而家我影翻俾阿媽睇，因為佢喺架車度嘆緊冷氣嚇，好正啊！好啦，我身後咧就係我哋今日要坐嘅傳統帆船啦，比我想象中比較新型少少喎。即係但係咧佢特別在咧，我見到佢入邊嘅座位咧都好即係阿拉伯 feel 咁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應該係會坐呢一個嘅帆船，就出去睇海豚啊。不過海豚呢啲嘢咧可遇不可求，希望可以今日睇到啦。但好可惜呢個咁靚嘅海，全部都係浮住啲水樽。係啊，你上啦，我一早拎咗啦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，扶住啊。Thank you. Have a nice time. Yes, you too. Nice to meet you. Yeah, nice to meet you too. 好，上咗船咯喂！啊，要除鞋喎，等一陣。好鬼涼順，你真係。咁醒啊！你上咗嚟，你坐得好嘆喎你。再見啊，海菜卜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坐低咗真係唔想喐啊！佢呢度個海真係好靚啊！佢呢度咧真係太熱啦，好似話一年真係落幾次雨啊！所以你見到我哋而家身後邊嘅所有山咧，都係冇樹㗎。哦，係喎，有啊！哦，真係見到海豚啦！雖然係得隻角。你嗰邊就睇到啊！哇！佢好似咧帶住我哋架船喺度行咁樣㗎。哇！一大班啊，真係。真係追到啊！仲以為冇機會睇到啊，幾搞笑啊！大家咧就喺呢一個船度，喺呢一度見到啊，衝過去，喺嗰度見到，哎呀又衝過去，又衝過去，跟住嗰度又有，跟住又衝過去，衝過去。嗱，我阿媽咧就一直坐喺呢一度，係啊，左右兩邊嘅都俾你睇晒啦，係咪啊？頭先有冇睇到啊？5隻，係啊，有5隻。開餐啊！喺個船上面食嘢啦，喂！有白飯任粥，呢個類似咖喱咁嘅嘢，呢一個係類似炸雞咁嘅嘢，有呢一個薄餅，頭先我哋餵魚嘅，跟住仲有啲蔬菜。今日嘅午餐，哇！你霸咗呢度唯一一張台喎。幾型啊！後邊好似喺個冰山前食飯咁樣。
俾大家睇下，我哋而家食飯嘅環境，我哋咧就係停靠咗喺呢一個，應該我估應該叫做店步島嘅一個小島，佢上面咧係起緊嘢嘅，唔知起緊乜嘢。跟住我哋就喺個海中央嘅位置，就係咁樣，能屈能伸的啊！唔係而家都有啲風嘅。Oh, I love these girls. Thank you. 唉，翻嚟我哋溫暖的家啦，終於翻咗全船頭先。好，喺出面玩完一日，落嚟麗都食個下午茶。你嚟呢度咧，真係唔驚冇嘢食喎。鏡頭一轉，大家見到我塊面油粒粒，點解呢？因為我啱啱敷完 mask 未洗面，跟住咧就話我哋可以參觀呢一個船最高級嗰一間房啊！咁我真係即刻衝出嚟，我唔係講笑啊！我真係衝咗出房門，跟住個 mask 仲喺塊面度，跟住之後拎咗個膽出嚟，跟住就即刻衝過嚟睇啦！我哋而家咧一齊睇下成個 cruise 最貴嗰間房係點嘅樣，最貴嘅一間房 Palace Villa 準備好。好啦，喂！我都唔知點形容啦，佢已經係靚到唔似一間房啦。你見到呢度有一間，咦？點解個睡房好似咁細嘅？並唔係啊，呢一間只係一個多出嚟嘅間房，就俾你可以可能嗌交嘅時候入嚟安靜下。咁咧，呢個床咧係隔離就係望住個海噶。呢度都有一個大電視俾你望啊！好啦，跟住落嚟繼續睇啦。呢一度呢，其實佢成個玻璃呢後邊都係海景啊。不過而家已經天黑日落啦。咁啊，另外呢一邊，哇！呢度呢簡直成間 K 房咁啊！好啦，跟住呢就真係入嚟睡房嘅部分啦。呢度有一張大床、大電視、大 sofa。個重點我都覺得唔係間房，係呢一度係可以走出去，有成個露台俾你。哇！你哋自己睇啦，我都唔使形容啦，係咪啊？佢呢就真係喺正最船頭嘅位置，隔離呢就已經係皇宮套房嘅嗰個泳池啦。啊！哇！喺呢度住一晚真係唔夠啊！廁所有個大浴缸、企缸。今日大家見到我嚟參觀呢間房，下次大家見到我真係嚟住呢間房，好嘛？得唔得？好啦，今日嚟到阿曼嘅首都馬斯克咩咧？唔記得咗添。馬斯克特啊！大家講個早晨。早晨啊！早晨，今日嚟到邊度？阿曼嘅首都。啊，犀利喎！早晨啊，香港朋友。今日咁精神，今日係大日子喎，係咪啊？係咩特別嘅日子啊？睇下佢哋都唱歌跳舞歡迎你。哇！今日啲山終於有翻啲顏色啦，同琴日唔一樣啦。啊，每一次咧都有呢啲嘅歡迎儀式啊。今日咧就唔同佢哋一齊跳舞啦，因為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呢個阿曼嘅首都啦，馬斯克特。Muscat， 因為呢度係首都嘛，咁所以相對上咧就同琴日我哋去嘅地方咧係發展好多噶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會去好多有呢個地方文化色彩嘅地方，清真寺啊、博物館啊。最期待嘅咧就係一個集市，我上網睇過，應該都唔錯嘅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出發啦！阿曼嘅首都馬斯克特係以前中國同埋阿拉伯國家貿易嘅重要港口，而我哋首先參觀嘅呢，就係阿曼嘅主清真寺蘇丹卡布斯大清真寺，聽講可以同時俾2萬人喺入邊參加祈禱㗎。鏡頭一轉，大家仲認唔認得我啊？租啲新衫，8蚊美金就可以租啦。佢呢件衫呢，佢呢個裙呢，係連埋頂帽嘅。跟住咧就咁樣，佢無啦啦幫我撥咁樣，跟住我阿媽個頭大得滯，佢笠極都笠唔到啊！最後咧就幫佢整個頭巾。入咗嚟啦，呢一度咧真係臉色不同啊！杜哥哥話呢一個清真寺起完之後咧，
國王都係會嚟呢度做禮拜啊！呢一度咧，所有嘅建築嘅材料咧，都係來自唔同嘅國家嘅。樓上嘅木係土耳其㗎啦，跟住燈咧係印度㗎啦，地下咧係Oh my god，我唔記得咗啦。總之咧就係真係集國家之大成，起出一個咁靚嘅清真寺內部。我覺得我要影翻你轉頭，因為我親愛嘅母親就係咁樣咧幫我做攝影師啦嚇。今日佢係佢嘅大日子啊，佢生日啊，祝佢生日快樂啦！希望咧佢嘅身體健康嚇，過一個好難忘嘅生日，開開心心嘅。你中唔中意呢個地方先嚇？我覺得都好難得啊！呢度好似我去西班牙嗰啲叫咩啊皇宮咁啊！呢度仲靚啲添喎，好有趣啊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個大樹蔭下度飲咖啡啦。我個導遊哥哥喺度，飲咗未啊？會唔會好苦啊？呢一杯阿曼嘅咖啡喺呢一個咁嘅環境嗰度飲。吃椰枣嗎？吃椰枣嗎？好，謝謝。喝苦的話，必須要吃好。椰枣。有苦咖啡配一個椰枣。我想問一下，這個阿曼的咖啡有什麼特色啊？其實阿曼人吃甜的以後，必須要喝苦的。然後我們的咖啡的，就是像，就是不像其他的咖啡的，就是比較，怎麼說很苦。就不能喝那樣的，必須要吃甜的以後再喝。如果喝這樣的話，不吃甜的話，覺得很難喝。就這樣。我覺得這個蠻好。好的，謝謝你，謝謝你。睇下佢就係我哋嘅導遊哥哥啦，講中文講得非常之好啊，真係近睇都幾靚仔喎。係啊。好。知唔知你而家嚟到邊度啊？歌劇院啊！你天花板好靚，你睇下，面太多人啦，俾個天花板大家睇，咁啊要低炒啊，不過唔緊要啦。我哋而家嚟到皇家歌劇院，估唔到咁鬼靚喎！你睇下，雖然唔係真係嚟睇歌劇，但係嚟睇個天花板都覺得幾靚啊！大家咧都喺度圍住影呢一張台，我試下訪問其中一個人，睇下佢知唔知自己影緊啲咩啊？我以為佢係有啲咩反應啫，原來係因為佢靚所以影嘅，超級靚啊！呢度真係好靚啊！唔知佢呢一度係睇啲咩類型嘅歌劇嘅咧？我諗嚟呢度咧都應該要着得靚靚咁樣先可以入嚟啊！我哋都係睇翻低炒。導遊哥哥話呢一個咧係阿拉伯國家最大嘅歌劇院嚟㗎，即係佢哋都係邀請唔同地方、唔同國家啊佢哋嘅表演者，西班牙啊、意大利啊，跟住咧就係呢一度表演歌劇啦。你睇下樓上嗰啲包廂，跟住咧佢個舞台入邊咧，你見到佢入邊個篤篤咧係好深啦，入邊好似個圖書館咁樣啊！我發現阿曼咧去呢個地方好多建築物都係呢個顏色嘅，呢啲顏色啦、白色啦。頭先沿路過嚟嘅時候咧都係。食飯啦！哇！好誇張喎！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咧，唔係好似酒店嘅，好似一個學校嘅 hall 咁樣。不過呢一度攞嘢食咧，我諗都需要啲時間，因為咧排勁長龍啊！你睇下咁長條隊。好啦，睇下呢度有咩食先。攞塊餅餅，最中意食呢啲幼幼長長嘅米啊！我兩個都試下先。呢個係通心粉啊！呢一個好搞笑喎，好似餐紙巾咁樣，係魚嚟嘅。犀利啊！大家而家見到我影緊嘅鏡頭咧，全部都係我用胳肋底夾住個 cam， 然後一路筆一路攞。
呢個我阿媽拎㗎，好似好正咁，好似一個大雪糕咁樣。我而家咁樣咧，好似喺個學校禮堂嗰度食飯咁樣啦。好啦，攞咗一大盤，因為今晚食飯咧7點鐘先食啊，所以咧而家要食飽啲。呢啲咧大概都想像到係咩味啦。我阿媽攞咗2盤嘢，好特別嘅，我要試下先。呢一個應該係雪糕嚟嘅，呢一嚿咧有啲搞笑，試下先呢個。唔係雪糕嚟喎，又未知話唔好食嘅，佢係朱古力嘅，好似朱古力嘅 cream 咁樣咯，好甜咯。試下呢個成碗魚翅咁樣好似牛奶粉絲咁樣。好啦，食翻啲正經嘢啦，買啦！咦，哇，好脆甜慣咗，跟住又有咩玩？成身都唔錯啊！我日日食呢啲我都 OK 喎。你本身中唔中意食呢啲㗎？我看一下啊。呢個先正啊，喂！好啦，我哋終於嚟到我阿媽最興奮嘅環節啦，係咪啊？就嚟到呢個地方嘅集市啊！咁佢就係一條嘅細巷仔啦。咁啊，我哋好快行半個鐘，睇下有啲乜嘢特別嘅土產嚇，咁啊買下啦。哦，佢呢一度又比較有特色啲喎，好似呢一啲咧都好少見喎。呢頂帽咧就係我哋個導遊戴嗰啲帽。哇！呢啲盒都好似好靚喎，但係唔知買嚟做啲咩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個咧應該係地氈嚟㗎。又係咪有拉鏈啊？我有拉鏈喎。佢哋呢度買嘢咧，全部都叫我哋 come inside。哇！呢個係超級襯我橙色啊，大佬啊！我阿爸係咁話呢條裙好靚，好靚，好靚啊！ I have a colour. You let me see, I don't go in。佢哋好中意咧叫我哋入去，唔知點解。哎呀，靚唔靚啊？你覺得咧？靚唔靚啊？但係好似好長咁喎，一片混亂啊！頭先咧，我阿媽咧唔知點解咧係咁好想我買喎，跟住咧就係咁問我你攞幾錢啊？幾錢啊？係咁要攞錢出嚟，跟住之後咧，但係我又講緊價，因為咧我朋友咧又幫我講價，哇！非常之混亂啊！我而家咧有啲神志不清啊！我最後都係翻嚟睇呢一個橙色靚啲啊！係我好反叛嘅，你話橙色靚啲，我就想揀綠色嘅。哦，喺呢度呢啲地啲定定都好靚喎，重手嘅喎。呢一個馬特拉市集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就係可以買到一樣喺聖經記載嘅香氣乳香，但係因為我哋嘅行程太急啦，咁所以就冇揾到。買完包包咧，又趕去下一個景點啦。噔噔，就係亞曼嘅6座皇宮之一阿拉姆宮。哎呀，大家睇下呢一個咁靚嘅位咧，好似我去咗即係咩南法啊嗰啲偏遠小鎮咁，但係其實呢度真係好靚，但係咧。真係太趕啦啲時間，落車 boom 落車 boom 咁樣，我不過我都明白旅行團就係咁啊！咁我今次真係第一次嚟阿拉伯嘅國家，有好多嘢都話啊，點解會咁嘅咧？我點解戴頭巾會有咁多唔同款嘅咧？點解佢哋要着拖鞋嘅咧？係咪一定要着拖鞋咧？啊呢個我知道咗啦，好搞笑喎！佢話因為呢度天氣熱喎，所以唔可以即係成日着波鞋。我仲以為係因為啲咩宗教嘅因素係要着拖鞋。咁啊，我覺得今次即係旅行團對我嚟講咧，就係即係你所有嘢咧，俾你望一望。咁啊，之後咧，我就可以自己再過嚟呢一度，慢慢咁樣食下呢一度啲餐廳啊，喺呢一度行翻個零2個鐘啊，先再去 cafe 坐下，咁樣去玩咧，即係我覺得最舒服噶。咁啊，而家咧差唔多要上車啦，我快啲再影下周圍俾大家睇下啦。眼前呢一個咧，其實佢就係即係佢哋嘅國王去宴客嘅場地。呢一個咧。就係如果佢啲客人咧就會係住喺呢一間屋咯，但係其實國王咧唔係住喺呢一度噶。離開咗阿拉姆宮之後，我哋就翻上郵輪，準備翻杜拜啦。坐喺船上面望翻呢一度，真係好感恩有機會可以嚟到一個咁特別嘅國家。再一次多謝名勝世界郵輪嘅邀請，而呢一個由杜拜出發嘅航次咧已經喺2月底暫別啦。咁而家咧就會去泰國啊、馬來西亞等地。如果有興趣參加嘅話咧，就可以再留意佢哋官方嘅消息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